喂，係啊，係啊，你到底想點啊？唔係啊，吓？我想有啲嘢想同你傾下。咩嘢啊？小燕姐姐，晚上好啊！啊，我而家咧有一件事，有一件唔係幾光彩嘅事啊！咦，唔係幾光彩即係點啊？吓？我想揾人傾一下。咩事啫？點解唔光彩啫？係咁㗎，我遇到咗一個渣男啊！點揸法啊？我而家咧已經俾佢侮辱咗咯，但係個死渣男咧又唔想負責任，真係侮辱啊？係啊，我就係想問你點算啦？有冇辦法叫佢負責任呢？點侮辱法先？佢一開始咧就話喺出邊摸，點知咧趁我唔注意嗰時候，佢就塞咗半條啦。哦，咁我要佢掹開啊嘛，佢又話我亂喐，咁就完全得晒入去，我冇辦法啦。哦，咁都得啊？係啊，咁真係陰毒噶喎，個閪佬。就係咯。咁你咪好陰功咯。所以我咪係唔知同邊個講口咯，想同你揾你傾下咯。你講啊，你講啊，我真係我急開頭撩嘅，真係嘅。我係咧，我係夾硬俾佢侮辱噶。後來我俾佢侮辱咗之後咧，佢話我已經屬於係佢個女人喎。咁你屬於咁你係咪屬於佢個女人啊？你有冇家庭嘅？我有家庭噶，而且佢亦有家庭噶。佢有家庭，你又亦有家庭，咁你都咁樣可以俾佢侮辱得嘅？我真係唔明白你喎。就係咯，佢嗰次啊，佢話每個月俾600蚊我，而且我去嗰度買燒鴨噶，都唔使收錢嘅。哦，佢同佢老婆又喺度搭檔賣嘢啊嘛，係嘛？咁佢老婆收完錢之後咧，佢每一次約我出去都會傾偈，都會轉翻俾我噶。傾咩啊？即係約我出去食飯啊，傾偈啊，即係乜都講嗰啲咯。傾乜鬼啫？即係傾嗰啲反正係男女嘅嘢，乜嘢都講咯。男女之間有咩嘢傾啊？嗰時咧，但係就係喺上個月啦，個死渣男叫我出去。咁又冇去旅館喎，你知佢有幾孤寒啊？幾孤寒啊？佢叫我喺佢隻車上俾佢搞2次，你話死唔死？咁你點解要同佢喺隻車上邊啊？我又問你啦。咁佢嗰時咧，佢話好似600蚊都未俾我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阿表妹噶，你等等我先。阿表妹見我急尿嘅死，攞咗個盤過嚟，咪好。你話你急尿啊？我驚你逼壞咗啊！咁你走出去等我屙督尿先好唔好？好尷尬嘅。你叫監咗，佢連咗佢關門咧，你睇到我啊？你等我幾分鐘得唔得啊？可以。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。唔好意思啊，你話乜嘢啊？即係話咧，佢有一次成個月個死渣男叫我出去。係啊。又冇去旅館喎。你知佢有幾孤寒啊？我知孤寒。係啦，咁你都去嘅。喺佢隻車上俾佢搞2次喎。咁你都去嘅？就係咯，嗰時我都唔知發乜神經嘅。你發咩神經啊？你咁你都去嘅？佢唔去308，你都制嘅？車上幾多細菌啊？就係咯，嗰時都唔知好似頭腦發熱啫，乜嘢啫？你簡直係頭腦發熱啦，陰公咯，咁你都做得出嚟啊？陰公咯，佢咁都做得出嚟啊？係啊。吓？係啊。咁你點啊？我連晒啲人上嚟傾啦嗱，幫你評論下啦嗱。嗰啲人咧好陰毒嘅，一見我連佢上嚟咧，花1蚊雞咧，佢死即刻走翻落去嘅啦。你話幸運的遇見，個點啊？個後尾點啊？冇，我想問下咧，佢係咪有收人哋錢啊？咁佢嗰時佢俾佢侮辱咗我之後，佢都話會對我負責任咯。佢每個月俾600蚊我啊嘛。咁你咪有人收人哋錢？自己俾㗎，又唔係我要求嘅。咁你交易嚟喎？乜嘢啊？你交易嚟嘅喎，你收咗人錢？我收錢係佢自己俾㗎，佢負責唔係咩？阿姨，哦，你咧係咪嫌佢而家係咪冇俾600蚊你啊？所以你話佢渣男啊？唔係啊，而且啊，佢每個月都話佢俾600蚊我咯，又唔係我要求嘅。我知，最後有冇俾啊？
唔係啊，最後我去佢嗰有冇俾啊？度買燒鴨啊，佢都唔收我錢㗎。我知，而家佢有冇俾600蚊你？佢而家就冇咯。哦，而家你打上嚟，用燒鴨嚟抵數啊你而家打上嚟嘅意思，即係話佢冇俾600蚊你每個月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哦，你即係而家上嚟追數，咁啊，讀書第一咪，做乜講得咁難聽嘅？你要追數喎。你而家由頭到尾話佢冇俾600蚊你嘛？咁你而家唔係追數係追咩啫？咁我都要佢對我負責㗎嘛。你又有老公，佢又有老婆，點樣負責啊？係咁，大家評下你啫。我而家評你啦，嗱，佢有老婆，你有老公，你要佢點負責啊？你係咪想咧？你而家離婚就跟佢，佢就同佢老婆離婚，你哋兩個一雙一對啊？跟住咧，你又做燒鴨嘅時候婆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咁佢一人7個意見啊嘛。咁我而家咪俾意見你咯。我唔想離婚㗎嘛。係啦，我而家咪俾意見，我問完之後我就俾意見你噶啦。我話你咧，而家咧1、2、3翻落去，繼續同你老公過生活。你唔好再走去追佢600蚊啦。你再追佢600蚊啫咧，穿咗煲咧，你嗰頭家就冇噶啦。你諗過啊？一搞大件事，你600蚊冇咗冇事少啊，你頭家都冇埋，你諗清楚啊！但係個死渣男啊，搞大咗我個肚啊！哦，你幾多歲啊？我38歲咯。哦，哎你呀自，己本身有冇細路㗎？我冇細路㗎。哦，咁你冇細路咪講大啱咯。話，你有冇你到底？冇啊。我話冇細路㗎。唉，冇咪啱咯。你點樣識到佢㗎？唔係，我想問咧，你同你老公咧結咗婚幾多年啊？我同我老公啱結婚2年咋嘛。哦，你咁遲先結婚嘅？係啊。咁你又翻去同你老公講啦，你話我而家有咗 BB 啦，你老公就會好開心噶啦。咁你就繼續同你老公過生活就得啦。咁我後生過你㗎嘛。後生過邊個啊？阿姨，你啊。我26歲啫噃，你後生，我26歲啫喎，你38歲喎。我37歲咋？咁但是如果發生咗個血型唔啱嘅點算啊？係啦，你哋兩個都唔係啦，夠後生㗎冇錯啦。啦，你就要諗下啦。咁你就自己諗下要唔要咯噃？呢個係你嘅問題嚟嘅喎，唔係我哋兩個嘅問題嚟嘅噃。咁佢係要唔到咯。係咯，要唔咁你肯定係佢嘅。一定係我係唔諗要。咁你可唔可以唔再買燒鴨啊？可以食叉燒我諗嘅。個死渣男賠償啊嘛。哦，你就係因為咁樣，人哋咪會繼續索求你呢樣嘢咯。你唔好再食免費燒鴨啦，食燒鵝啦。嗱，小圓姐姐，我都係話佢上嚟追數噶啦，佢而家要攞賠償啊！你想要幾多啊？你想去賠幾多俾你啊？我係追賠償，但係我知我又唔係講追佢好多。再講幾多啊我又唔知道俾幾多喎。咁你首先你會唔會要呢個細路先？呢個細路我肯定唔要噶啦。咁嗰個人知唔知啊？咁所以我咪打電話同佢講咯。講咗未啊？佢點意講咗思啊啦？佢點意思啊？佢話唔關佢事喎，叫我自己搞掂。咁我條氣梗係唔順噶啦，你話點算啊？咁你哋溪咗幾多次啊？咁佢好多次噶。好多次啊！咁鬼長阿姨啊，今日嘅不如咁樣啦，我教個辦法俾你啊！咩辦法啊？你係咪想一定要追到啲錢先？梗係咁，佢都要對我搞大我個肚，佢都要對我負責噶嘛。咁你就去鋪頭度拉橫額，唱佢，佢會揞住你個口噶啦，攞啲但係我唔想俾我老公知道啊嘛。咁咪係咯，我頭先已經同你講咗啦，你想唔想要呢頭家？我呢頭家我梗係要，但係我個蘇蝦佢搞大咗我個肚，咁我而家又唔俾錢佢都要負你，責噶。我而家又唔俾錢你，咁你想點啊？喂，小圓姐姐，係我都係話你噶啦，都係上嚟追數又係我啊！你係邊個啊？所以我咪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咯。我想問個問題啊！哦，你講啊，係咪中山嗰個啊？我唔知。我想問下個姐姐咧，嗰半條咧係點樣篤入去嘅？我點知啊？姐姐你唔係開個田雞篤咗髀，半條又篤晒入去咧？
你唔擘開個田雞髀，人哋點樣篤嗰半條落去啊？我學俾你，係咯下邊嗰個哥哥，下邊嗰個哥哥，我就唔明啦下邊嗰個哥哥，我學俾你聽啊。嗱，咁而家我佢教大到我冇啦，阿哥，你話佢應該仲未見到啊？自願俾人吉入去，佢點會搞大你個肚咧？人哋都話佢喐咯，佢一喐咁咪吉咗入去咯。邊個嚟㗎？早出啊？係咯，嗱，你咁樣姐姐，我頭先同係咯，你計過佢當條數㗎。其時話佢係侮辱咗佢啊嘛。咁佢喐啊嘛，咁咪入咗去咯。姐姐，我教你嗱，我啱同你計過條數。本來都係一場交易嚟嘅啫，唔使咁認真嘅。唔係啊，其實係。唔係啊，點解會一喐就會一喐就會咁樣嘅咧？係咪咁樣嘅啲男人？我真係我唔識因為落雨嘅。大咯，點解姐姐話俾我聽？因為落雨大雨咯。唔係，唔係啊我呢啲係講呢啲冇用㗎啦，其實。我唔係，我真係唔明嘅，點解會可以半已經條嘅？咗啦。你聽啦，小講呢姐姐啲。冇用㗎啦。即係姐姐，我啱啱同你計過條數。入去嘅咧。我真係唔識㗎。好大你一個月好濕啊600係咪？佢一個月俾600你嘅原先。咪600字咯，我就係問下，我真係唔明啊，點解可以半條嘅？你哋話俾我知啊，狗。咁你個女嘅一喐，咁咪成條都入晒咯。唔係啊，點解可以做嘢做半條嘅？我真係唔明白㗎。唔係，佢諗住係可唔可以半條㗎？就係唔明咯，問下小圓姐姐啊嘛。可唔可以半條嘅啫？可唔可以半條嘅？首先你嗰條叉叉咧係咪跌咗㗎啦唔？係啊，姐姐點解可以半條嘢嘅？打個裂，係咯，你解答咗嗰個半支嘢嗰個問題先。唔係因為夾住啊，當時我想問佢着褲啊着裙嘅先。我問你啊，梗係冇着啦。我問你啊，你當時係咪夾住，所以佢係半嘅，一半嘅？呢班人咁壞。就係咯。你係咪夾到好實啊？當時小圓姐姐，我落去先係有我嘢做。當時梗係唔願意㗎啦，嗰時我都係夾實喺夾得好實咁㗎，唔係夾住緊唔係㗎。嘅，唔得㗎，你夾得實係咪會夾實就咩嘅咧？我真係好好奇啊！即係你夾實就會成咗一半嘅啦咩？總之你唔知唔係㗎，我同你講啊，你講大話啦，因為咧你就算你夾實都好，因為咧你係空心嘅。你明唔明啊？我就好似咧擠嗰啲擠嗰啲蠔豉嗰啲咩咁啊，擠嗰啲擠嗰啲豆嗰啲咩嗰啲蠔油咁樣咧只要我一擠咧我就可以擠嘅，因為你就算你係咪可以咁樣咧？我真係唔明啊！我真係好想知啊！佢空心噶嘛，佢空心嘅，就算你夾實都好，你嗰度都係空嘅，你信唔信啊嗱？唔係啊，你唔願意，人哋半條都入唔到㗎嘛。冇錯啦。唔係嘅，唔係㗎，係可以㗎，係可以㗎，如果夾硬上嚟㗎嘛，咁我邊有力氣大嘅啫？可以㗎。俊仔你講。有啲鹽啊。點解你哋咁中意研究呢啲？可以嘅，有咩理由嘅啫？可以嘅，真係可以嘅。嗱，就算我咁樣夾鳩住，我整支筆筒，我一樣得嘅啫。哇！你用筆筒啊，咁得？唔係我嘅意思，即係咁講，即係我打個比喻。總之唔自願就永遠都去唔到嗰個位啦。你自己自願嘅姐姐，俾佢磨嘅。我唔係自願㗎，如果係我自願嘅，我又唔會去咁嚟上嚟同你哋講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落乜鬼啫落？邊個嚟㗎？你阿姨，你又貪人啲燒鴨，又貪人啲600蚊。唔係啦，姐姐咁樣啦，我啱啱同你計過條數，咁你維計咧就20蚊一日，你每一日都去攞20蚊嘅燒鴨咁咪得咯。我又點會日日去食燒鴨嘅啫？咁佢唔單止有燒鴨，佢仲有叉燒啊之類噶嘛，係咪？我教你攞髀着數啲。但係嗰度冇燒田雞髀咧。冇攞隻髀。佢當嘢有啲你哋唔好估啦。嗰檔嘢咧仲有啲咩賣㗎？乳鴿咯。邊個嚟㗎？乳鴿嗰度有個乳鴿。有生腸噶嘛？要先俾佢老婆㗎。嗰個盾仔都話。哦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啲錢要先俾佢老婆，到時候佢老婆又唔轉翻俾你。唔係，我想問下，你肯唔肯定嗰個係嗰個燒鴨嘅先？佢係咪叫係啊？佢周圍收600㗎。咁會唔會係阿燒鵝？佢每個月俾我600啊嘛，咁我去買燒鴨嗰時，佢就唔使俾錢咯。就算俾咗啊，俾咗佢老婆之後，佢都會轉翻俾我㗎。係啊，我想問下你啦。咁咪教你咯。如果你一路肯定係佢啦，我冇其他人㗎。唔係啊，即係我又想問下你啦。咁你老公呢如果你一路都係咁樣買燒鴨食，一路都係唔使錢，你係咪一路都會食佢燒鴨啊？唔係啊，食一條。又唔係會日日去食啊嘛？點會一路都會食嘅啫？即係燒鴨嗰度俾你哋就話嗰個 BB 係佢嘅。如果賣咁我又燒鵝嗰個，冇其他人，你就話燒我唔係佢嘅係鵝嘅。邊個嘅啫？咁你冇同你老我公咧？想問你老公咧？咁我老公唔而家係翻喺屋企啫。咩啊？你講多次？我老公亦喺屋企㗎。
喺屋企，咁又唔係你同你老公冇咩㗎？有周公之禮噶嘛？但係我老公佢咪係結掂水啊嘛，掂水有㗎嘛？姐姐唔啱啊，唔啱啊！反正唔係我老公。掂水唔代表佢唔得噶嘛。係啦，冇錯，掂水都有得噴啲水出嚟㗎嘛。冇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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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嘅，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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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嘅，你掂水都未驗過唔知有冇，都係嗰句。冇嘅，有啲冇乜嘢嗰啲精某症嗰啲，你唔自己係，阿姐姐嘅意思話佢唔係好掂水，應該係講佢嘅時間上嘅問題嘅啫。即係時間上嘅問題係佢有嗰啲藥乜嘢症嚟㗎嘛。哦，嗰啲唔關事嘅，嗰啲有嘅，總之佢懟得到就得㗎啦。啊，姐姐，藥佢都得嘅，有啲植物曲乜嘢張佢都得啦。總之佢變咗條棍，跟住佢就支啲水出嚟就得㗎啦。你唔好理佢個過程，總之佢有就得㗎啦。你咁樣啦，姐姐，你咁樣啦，你佢都未搞清楚件事。你唔係啊，你最好就咁樣，你最好咧就約我燒鴨佬上嚟。上嚟啦！咦，咁陰濕嘅嗰個又叫我約又好似我咁嘅上嘅。佢咧而家就唔想要，但係佢係要去俾 money。你約個燒鴨佬上嚟得唔得？佢而家一個人咧係解決唔到嘅，佢一定要約埋啊。係咯，咁你睇你幾時約阿燒鴨佬咯？啊，你約燒鴨佬上嚟啦！天日啦，天日啦。燒鴨佬我要揾佢約佢先得㗎喎。好啦，你聽日而家約我想佢我約啦，我幫你啦，到時我幫你啦。阿小瑩叫你聽日喎。得唔得？聽日啊，晏晝可以嘅。咁你好啦，好你，如果係咁樣嘅，係啦，你約阿燒鴨佬上嚟，我幫你啦。好唔好啊？好，你記得叫埋阿俊仔喎。喂，點解嘅？阿豆，你好正經嘅喎，我睇你嗰度。阿俊仔好陰毒嘅。你哋三公婆啫。唔好咁核突啦，咁樣嘅評論啊嗱。嗱，阿姐姐，其實我話俾你聽先，講完。我覺得呢個最陰毒，啊唔係陰毒，最正經嗰個咧係就係小圓。係啊，我真係好多嘢唔懂相反説嘅。話。啊，我真係好多嘢唔懂嘅，真係。違心嘅説話，阿俊仔都講得出嘅。我好好奇啊，賣燒鴨嗰個人係咪叫阿明啊？點解嘅？因為我哋呢度有個叫燒鴨明。冇呢啲人嘅，冇呢啲人嘅，應該冇嘅。我哋呢度咧，我有個同學都賣燒鴨嘅燒鴨佬。賣親燒鴨都係多數叫阿明啊。唉，好肚餓啊！你講下，我都好想食隻燒鴨啊！咁樣啦，我放你落去啊，姐姐，你睇下你點樣啦，好唔好？送首歌俾你聽聽，好唔好？好啦。好嘅，好嘅。因為你。